你食咗藥之後覺得點啊？整體好咗嘅，咁咧起碼咧瞓得到啦，由12點幾瞓到凌晨6點幾係冇醒過嘅，係跟住咧就唔係再好似前一醒咗記得啲夢係咪冇咁多夢，即係完全係精神狀態好咗，個睡眠質素好咗嘅。咁啊非常好啦。嗯，咁同埋你隻腳點啊？之前腳咧嗰啲濕疹咧，之前成日拗到損晒啦，兩隻嘅都係，但係食咗之後咧，佢冇咁易拗，同埋冇咁易紅啊。拗完之後咧都冇話好似之前損晒流晒血咁樣。咁啊好啦，咁你食咗1個禮拜藥啫，嗯，係啊，係咯，都都唔係好多，咁啊繼續調理下婦科嘅問題咯。平時出街咧有冇一啲咩感覺？OK，之前咧我出街咧係會有啲焦慮嘅，會好緊張啊，好驚自己暈啊、唔暈嗰啲嘢嘅。但我食完呢7日藥之後咧，我感覺係好咗嘅，我出街都冇咁緊張啦，定啲咧，同埋個人會集中到啊，即係唔會好緊張、好驚啊，好嗰啲情緒出現好過喎。咁你有冇心悸啊？係咪心悸都好啲？我之前咧都會覺得好似心成日跳得好勁啊，咁咧而家食咗藥，我又覺得好似平靜咗，冇以前嗰種緊張嘅感覺，跳得咁勁。幾好啊！你食緊嘅嗰個藥方咧叫做逍遙散啊，係一個咧疏肝健脾補血方嚟嘅，咁所以你嘅心情啊，咁係出街嘅時候就會定啲嚟咯。其實多謝你，耀姐係。